係，你叫咩名？我叫張木亞啲。係。我今年22歲。我未結婚。我讀到中學。我29。OK。我有一個哥哥。同2個姐妹。係。我排第2。我爸爸媽媽做工電。OK。我有經驗係有得2年。係。先生太太屋企有幾多人啊？5個人。5個人，有幾多個小朋友咧？有幾多個 BB 啊？小朋友啊？我住個小朋友。係，小朋友幾多歲咧？3歲。3歲。9歲。係。12歲。OK。咁你識唔識去街市買餸咧？我識。識去街市買餸。係。咁你講俾我聽，你識煮咩餸啊？蒸魚用檸檬。係。蒸魚用順蛋豆豉。蒸雞用京醬同冬菇。煲雞紅蘿蔔粟米凍。OK。你煮餸叻唔叻㗎？好唔好食啊？係。好食啊？好食。邊個話好食啊？先生太太話好食啊？先生同太太話好好食。係。OK。咁如果先生太太唔喺屋企，小朋友唔舒服，咁你點啊？我通知太太。係啦，你要通知太太，講俾太太知，係咪啊？係。你怕唔怕狗㗎？我唔怕狗。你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唔怕豬肉。但你唔怕豬肉嘅？係。咁你放假先生太太叫你唔好放假，我俾翻錢俾你得唔得啊？得啦。得 ，OK 係嘛？ OK，咁好啦，冇問題嘅。咁好啦，拜拜。拜。